幾時追傳？真係做。哇！哎呀！好就有啦，唔成，真係有嘅，攞落嚟嗰啲個波，攞落嚟都唔夠啦，可以焗住晒啦。不過問題佢即係，梗係攞落嚟好過攞落嚟啦，呢啲講時講射一定難度高啊，攞落嚟。唔係你起碼你黐咗落嚟先，梗係啦，你黐咗落嚟，係咪咯？仲第一時間先再大射，攞落嚟先。你咁射到都係飛機嘅，飛機過嚟啊！跟上去攞啊！好先。要幫佢嘅上去，等佢一個打冇力㗎啦。你下都係靠佢。好嘢！都會放咯，比較搞係球嘅問題，但係歐有冇人咧？佢有頂到地咩？佢唔頂到㗎，係嘛？攝埋整咗呢下。阿林個位啊，攝位一攝就攝咗嚟先。喺度啊，喺度。如果韓仔喺度，咁就打入。防守台呢都唔啱，即係你剛才你中係一時你嗰下一人就會搶咗佢，切咗佢。如果你做防守，因為你防守練得冇冇得錯。你再先，自己攞。係啦。後邊俾翻。後邊俾好正。位啊！位啊！哎呀，唔好搶啊！哎呀！唔使啊，唔使啊！一個追，係啊！旁邊有，旁邊有。對角。係啊，俾副成係啊！
撳落去。打落去，大位射咗腳啦，落喺底線度。射去。係，嗰啲食唔定就 O K 啦。OK 啊。都唔正經啊！拉弓，遲啲攞啊！ push， 繼續逼，係啊 ，push 係啊。不過細嘅，因為你個閘冇啊，你嗰個閘位開唔到嘅。你肯定啊？肯定，係啊！係啦，呢單中間雲波好，左嘅中間，左定出。哎呀，冇人，嘥咗。 拉上去，拉上去！快啲冇話佢哋等㗎，如果佢冚咗埋㗎之後，係啊係啊，我哋冇係咪影緊啊？拉翻來，拉翻來！ 我幫。弟弟孖字啊，埋去。好噃。通常做多幾下啊嘛。慢慢過嚟。俾佢，自己褪上去。係啦，俾翻佢拉翻。俾翻啦，俾翻邊個？幫佢。出來。猜落去。忍住。係咯，你喺度慢慢猜，壓到啱先結束都未遲。慢慢前，慢慢前佢行埋低呢腳啫嘛，後門啦，冇啦。佢靠前快，都上唔到啊嘛。你將條線壓翻少少，慢慢猜住，慢慢猜住少少，唔使急，射，右腳出，好樣 ，OK good。諗住突擊，你而家係最驚就係你突擊標咧，佢零下咁快。而家我哋啲。
係啦。拉翻俾人睇。嚟啊！哎呀！好彩，好彩。肯哥攞一順，肯哥攞一順就會更加好啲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個場大咗咧，佢又冇做得唔緊要，佢都基本，因為佢撞埋咧，咁佢冇咩㗎嘛。你個場大啊嘛，有個直播場睇啊嘛。係就喺呢個買過嚟啊！俾啊！行一個，哎呀，呢行一個，繼續啦，開始。幫翻啦，拍啦，幫翻拍啦。阿峰係啦，好嘢，好多幾個先。慢慢嚟，攞翻自己節奏，係啦，攞翻自己節奏，攞翻自己節奏先唔識交。好啲啊！多啦，多啦，俾啊！係啊，直追上嚟，攞到個客部咧，一下已經出咗嚟，已經係有機會俾佢。所以佢要快，一定嗰個波一定要快。係啊嘛，而家包翻啦。好噃，好嘅。即係你最緊要快。我哋呢右手邊嘅先去。推多個波未熟，啱唔熟唔啱，中間啊，佢驚人打，推到人壓就咁推。緊要唔好急啫，急啊嘛，幾耐啫，唔使急啊嘛，只不過係在住，猜多兩下。嗱你核心你一買，你喐唔到啦，你猜到核心點先再。係啦，再猜佢，係啦，佢唔當你猜㗎嘛，呢班友。攞嚟講，多得嚟呢班。係啦，繼續啊！
阿副食其實準備好少，一拖埋嚟就可以用左腳啦嘛。就唔使等啊，佢下慢咗咯。下就慢咗。我就冇啦，咁就唔識㗎嘛，唔識嘅，識嘅方停翻嘴，係啦，就使咁樣。不斷波咧，即刻去啦，唔使即刻係啦。嚟啦，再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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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好啲可以用啊，好啲啊，緊張你就唔使有。再轉喐佢，喐到有位先得。係啊，一路都係開咗，慢慢。係啦，你肯，以後俾佢拉翻入出嚟撳去咧。走佢，好食，彈開，唔好等啊佢。拉翻佢，拉翻住佢。好冇？走佢。逼住佢 push 佢。好嘢，好。睇啊，睇位，有空位㗎。旁邊大隻咧，哎呀，就睇到啊，睇到啊，睇到唔夠。弟弟要快啲啊！阿國埋，阿國對住佢，對住。哎呀，把全部衝埋嚟啊！哎呀，接住啊！哎呀！哇！好啊！係啊，阿快。又太咁啊！其實你有位可以俾多先個嘛。放唔出啊！放，逼埋。冇曬，冇縮啊！縮緊背脊嚟㗎，邊條散？嗰邊。去曬，唔好嚟，去曬，係啦，繼續逼。係嘛，兩個唔夠㗎。打入嚟㗎。好嘢。hold 住，唔使急。俾翻。係啦。喂，冇反應，打慢啲啊喂！打慢啲啊，唔使急啊。拉翻啲，拉係翻啲。啊，踩住佢，踩住嗰啲人喐。咁仔左右平衡唔夠啊！俾邊個啊？旁邊。交人啊，少咗啊喂！拉翻出。哎呀！頂嗰邊啦，踩過去。再轉啦，完啦，急，唔使踩佢，踩佢。
唔好拖啦，夫成。都要咬啊！快啲！唔得再嚟啊！唔得再嚟啊！俾我先。靚啊！靚啊！好唔好？哎呀！點解唔伸手咧？伸冇啊！收口噏落去，即係伸到睇唔到。可能我哋呢個角度可能會真係個位啊！我睇到呢個位嘅個位啊！菜，哇！啦！中場我都話佢唔衝去！哎呀，大咗啲啊！太咗啦！大家條線走咧比較細少少啊！有個弧位啱啊！係啊，有直線啦，如果做咗直線，好重嘅。我推乾有。就一個公仔，今次基本上係我哋公仔。係啦，冇啲急。喐下先啦。係咯，你使乜咁急？喐下先啦。回啊！唔得回啊！喐佢點人啊？喐啊！你嚟喐啊！你嚟喐啊！分之後，對住嗰個係啦，你兩啊，你呢個。佢哋邊個最好？佢哋邊個最好？因為你只有你差你嘅情況下，你佢先有空出嚟。咁如果係咁學啊，超話已經，跟住你一下甩咗位咪唔使急㗎，佢啦。簡單地啦，你始終都係要俾㗎，你咁有成日話咁樣，冇位俾啲嘅。係啦，你要
開始，慢慢打到落去。點解打呢個波真係？拉過嚟，我一個，好難嘅，好難。四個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逼佢，係啦，啱啦，個好。前邊，輕力。逼住佢。揸住，唔好急啊！哇！頂，好難。拉翻住。好。delay 係啦，繼續 delay 係啦，攞先。而家唔猜呢，呢就猜啦，猜鬼咗，即係攞你咁猜啦。係啦，delay啱啊呢場。好危險啊！我都話個位，阿林真係呢下嘢就係真係嘥鬼咗，真係。好明顯流㗎。佢講係斬開就唔應該係咁樣，佢講係斬你就甩咗落去。你唔係斬個波。快咯！俾一腳，邊嗰度已經有個阿林俾人，一腳你俾咗人再走得啦，你係都要係都要個高難度動作，係都要過兩個先。得住個位回一腳，個位得好靚㗎，一腳已經搞掂啦，咁高難度嘅。係啊！想真係咁啊！3打3啊！一個心急啊！你就係射都可以推埋啲啊！推埋咁啊！推完得你啊！推埋有人就過射啦。
轉向眼，轉向。哎呀！好，猜住，定啲。就係多一步，即刻去練出，你就係多一步。好嘢！阿峰，咁樣對佢講。咁樣真係難輸啲嘅，嗰個10有邊個？啲衫咪上次發起嗰個咯。咁停曬最難。哇！我個推人啊，竟然〜唔緊要。乜嘢？左邊啲唔使理阿靜。係啦，跟住呢度。有咩有？你移位多啲，練你移位。哎呀！棘到，係踢到。佢哋上場都係咁，你上場都係咁啊！掂下都大個班。好細力啫嘛，經過唔係啊！佢係踢到個，可以踢到佢，拉到嘅。咁你要俾頭先，呢個要俾一麻波波腳俾你啦。係咯。安靜啲啊！哎呀！
太犀利啦！真係。呢個波就咁樣應該咁。一比你唔早啲比，唉，發死真係。有比唔到。所以我唔係話盡量唔好俾咁多波。你要俾佢牌嘅，同埋上一次我哋太後啦！睇住紅衫嗰前翻啲啊！個人場。遮啲俾呢邊個食啊？佢遮唔到咯，就係啊！唔係邊遮唔到？遮得唔到。同埋佢個紅衫啊，咁仔隔離個窿啊嘛，佢特登實開逼開咗，逼散你。